3個人4條。好嘢，唔夠你有錢啊！嚇，做得差一定係蝕本㗎。呢個先係西港喎。烤。佢喺邊度影相？我見到佢嘅。交費係3年講啦，友仔。呢個去西站啊！西站。坐低先。即係你做下單就師傅。3厘就係10半咯。去到8點，跟住咧就嗰邊18點39.9拍兩個。嗰邊39點咩？唔係佢一場咧5點，一場8點嘅。你呢個係大陸 show 嚟嘅。你做邊條線啊？中初雙咯。唔係你散場嗰邊係都係差一，即係唔做 A 線出翻去。A 線要用機場車。F2專利嗰啲啊。撳咗啊？撳。即係撳咗用新巴。除非29啊，11 A11 A21 A22全部要用機場車。係。鋼級唔得。多人啦嗰啲路嘛。除非你好似喺GC 拉架車過去，個公路咁寫嘅，家庭嘅啫。你呢個思維就錯啦，而家我呢度都得。坐3波，升跟3波，跟住3波師兄得唔得？行行你，我轉啊，係3波，D 波。我錯咗啫。我覺得啲時間都係差唔多嘅。1年咁呢啲都係以前好最睇價。我唔建議大家為咗呢單嘢去炒我。其實係應該咁樣。
飯未啊？你哋要飯大佬，我做喎。我一號啊，我要食飯㗎嘛。唔係啊，我直接入港城睇車啊，今晚。你而家同邊個一齊啊？同邊個一齊？Candy 過嚟咩 ？Candy 聽講呢間媽唔拖衫今晚做 A29，我收到料，做29今晚。喂，今晚媽唔拖衫做 A29喎，兩場啦。好似一場7點幾，一場就10點幾咯。飯佢應該做到8點，應該10點㗎啦，10點嗰場應該做10點嗰場散咗啦。咩啊？喂？咩啊？7點咩啊？我唔知喎，我而家要落去睇下。唔知，要去睇嘅，都仲要去睇。預料全部65咯，預料全部65係應該80係嗰啲。80應該啦，應該係。特堅啊，都唔算特堅嘅，正常㗎啦。你鐵甲都係正常啦，你鐵甲車，你鐵甲都係正常啦。我再見。關無事。呢度周街好賴得我喎。賴你咁多。有冇下單喺度？C 對站。Harry，呢個車 C 對站。C 對站 ，C 可能 C 到8點啊。嚇？0030，佢要我914嗰條電梯咁㗎。唔知啊我知啦，喺香港機啊嘛。阿師，依家可唔可以俾喺東涌牌我哋影一陣，你先試翻對站啊？夠唔夠時間啊？夠係嘛？夠可唔可以俾我哋影一陣啊？東涌牌大概兩三分鐘得唔得？2-3分鐘啊！東涌牌唔該，唔該你阿星，辛苦晒。有咩站？係啊。又話東站嘅，哇係喎，西站喺點啊？呢啲黃山嗰個前閘落睇而家。唔該你啊，星。唔該。我唔知佢點。